大家睇完條片，如果對介紹嘅樓盤有興趣，可以喺下邊嘅描述區就有個連結，只要一撳入去呢，就即刻有 V 家嘅專業同事為你安排睇樓噶啦。嗱，如果睇完都唔啱唔緊要嘅，嗱，到時咧可以安排你睇下其他啲靚盤，嗱，總之揾到你啱心水為止。香港 V 家保障私隱，安全放心。Hello， 大家好 ，Fanny 啊。咁今日咧係其實好開心嘅，有一次嚟到我招昌州安府其中一個已經收咗樓嘅業主，咁佢呢個單位咧其實已經係收咗樓，上個2025年12月尾嗰時候年前已經可以正式收樓，因為係現樓嚟嘅。咁我覺得咧作為一個業主同埋一個 agent， 最開心嘅事咧就係睇到我哋嘅業主可以正常收樓啦，同埋咧可以收到一座即係質量啊，同埋交樓標準各方面都比較 OK 嘅單位係咁樣啦。咁Fanny 咧作為一個曾經做過裝修呢行嘅，同埋咧而家係一個 agent， 我覺得咧我有必要幫我哋嘅業主簡單啲執一執，睇睇佢間屋有冇咩問題咯，係啦咁。因為咧初初收樓嗰時候咧，其實我現場已經大致幫我哋嘅業主係已經驗收過一次嘅啦。咁呢幾日咧，我都有再抽過一個時間，再上嚟重新睇過，即係關於我哋牆身有冇空鼓嘅問題，同埋我哋啲插蘇佢各方面，即係插啲電掣啊，插得O唔 OK 順暢，同埋水方面嘅排水O唔 OK 呢啲咧，其實我都有做過測試嘅啦。咁 OK 啦，咁而家咧，我就切換翻呢個鏡頭俾我哋即係其他嘅業主睇睇，一間實打實已經收咗樓嘅，咁佢嘅交樓標準係睇得見嘅，而唔係單係樣板間嗰時候嘅一個樣咯，係咪 ？OK， 跟住我鏡頭，我哋睇睇一間實打實已經收咗樓嘅一個單位係點啦。嗱，首先入嚟咧，我哋呢啲鞋櫃呢啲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啲五金件啊，同埋啲螺絲呢啲咧，其實都係有扭得到位嘅，係啦。咁下邊咧呢個咧係我哋嘅多媒體箱啦。咁可以提醒下我哋其他業主啦。我哋呢個鞋櫃呢個層板咧，呢啲層板係可以移動嘅。嗱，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啲咧，呢啲格仔。嗱，呢啲螺釘咧就係方便咧，即係譬如話我哋女士咧，我哋有長鞋、有靴、有短鞋嘅時候咧，呢啲層板咧就可以根據我哋嘅鞋嘅高度嚟調節呢個層板嘅高度咯，係啦。OK， 呢個就係關於我哋呢個鞋櫃嘅交付，同埋咧呢度咧都係配咗條燈帶嘅。咁呢個顏色嗱，上面呢個吊櫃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電箱啦，係啦。嗱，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哋呢啲咧係啦，呢啲叫活動層板啊，呢啲叫活動層板啊，係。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津灣府嘅交樓標準嘅配嘅鞋櫃啦。咁呢度咧配咗一塊石嘅，我覺得都算係比較細心啦，係啦。插蘇，我手機而家都仲喺度充緊電。OK， 呢個咧係我哋嘅密碼門係啦，配有鎖匙同埋指紋嘅，同埋密碼嘅係啦。咁我哋啲燈掣咧，呢一個咧可以提前叫 lift 啊，同埋監控啊等等，呢度都係有嘅。咁呢一個咧，呢個開關咧可以做到一鍵開關，即係一關全屋嘅燈都全部熄晒嘅，即係你方便唔使出門嗰時候又拉開關咁麻煩咯。所以我覺得咧，而家我哋嘅裝修同埋各方面咧，其實已經係在不斷咁升級嘅啦，係啦。跟住咧，再睇睇我哋嘅廚房啦。咁我哋廚房嘅門咧都係一門到頂嘅啦，係啦，雙趟門嘅，呢啲都係我哋嘅所見即所得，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呢一間咧，首先同大家講聲嚇，呢一間咧係我嘅客戶已經收咗樓嘅，呢一個咧係89平方3房2廁嘅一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單位，係啦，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一個雙門嘅雪櫃嘅，係。咁呢啲插蘇咧，我已經全部都試過啦。呢啲插蘇全部都試過嘅，係
咁跟住咧呢個位置咧係預留係俾我哋裝熱水器嘅係啦。好，吊櫃係啦，同埋咧廚房三件頭油煙機啦、燃氣灶啦，同埋消毒碗櫃、方太嘅呢啲咧都係配搭俾我哋大家嘅。咁佢嘅色調咧，其實我覺得都算係比較 OK 啦。灰色嘅牆磚，跟住咧搭配我哋嘅台面係經典白啦。最主要咧，嗱佢嘅櫥櫃，我覺得有一點咧，我點解我覺得咧，我哋將軍府嘅搭配佢嘅即係配色同埋設計，我算係比較認可。首先嗱，通過我嘅鏡頭都可以睇到，我哋吊櫃採用嘅咧係高光白色嘅。咁我哋嘅地櫃咧係灰色嘅，係啦，台身咧就用嘅係同樣都係白色嘅。我覺得咧呢啲係非常之經典嘅搭配，而且係好襟睇嘅，俾人感覺係比較高檔啲嘅，係啦。咁再配翻咧我哋啲牆磚啦，我哋牆磚同樣都係採用嘅經典嘅灰。嗱，我哋嘅門框咧採用嘅都係接近嘅酥香桐木呢啲拉絲嘅，係啦，拉絲式嘅啦，係啦。同埋我哋嘅鞋櫃配嘅色調都係一樣嘅。嗱，出嚟到咧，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同樣都係88×88嘅，呢啲咧係拋有磚。咁佢總體咧，佢嘅色調咧都呼應翻整個屋嘅色調啦，係啦。同埋佢嘅插蘇，嗱，佢插蘇咧都採用嘅係灰色嘅大呢啲方塊嘅。係啦，嗱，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啲紙條咧，就係我係之前幫我哋業主驗個樓，出現有問題嘅。咁不過咧，頭先我都有打電話催我哋業主，叫佢即係盡快催工程部、催管家嗰邊盡快過嚟執手尾係啦。呢啲咧就係我幫佢即係喺現場驗過嘅，關於空稿啊同埋牆身開裂嘅呢啲情況。咁業主其實都有問我點解會出現呢啲情況。當然啦，呢啲喺施工過程咧，好多其實都係不可避免嘅。咁你話佢一啲質量問題都冇咩？係我唔敢講，但係咧多少都係會有嘅。咁呢一個問題咧就係要睇我哋嘅工程部佢嘅售後情況如何啦，係啦咁樣。咁當然啦，通常咧我哋一間新屋咧，佢牆身多少會有啲開裂，咁點解？包括呢啲字都係我寫上去嘅上方，因為我見到我5個高啊，5個高啊，牆面都見到啲天花角咧，佢係有少少開裂嘅，係啦。一間屋咧，你話佢一啲問題都冇，Fanny咧唔敢保證。任何一間發展商咧，其實咧多多少少都會有佢嘅問題存在。咁咧呢個咧就關乎到我哋嘅發展商佢嘅售後同埋佢嘅服務。O 唔 OK， 好唔好？但係咧，我相信將軍府佢畢竟係央企，佢就算差都唔會差得去邊度，因為咧佢整體嘅交樓標準，呢啲門鎖、門級，全部都配晒嘅，質量咧都算係 OK 嘅。係啦，冇錯。咁我哋驗樓咧，其實最擔心咧就係水問題啦。咁雖然話而家未入住啦，咁但係咧水方面咧啲水喉啊，同埋龍頭啊各方面咧，其實都要詳細檢查一次嘅。所以咧，因為過嚟幫我哋呢個業主驗收嗰時候咧，啲水掣龍頭各方面咧，螺絲各方面，其實咧已經係檢查過一次嘅。咁而家咧即係再俾大家詳細睇多次呢啲即係接口嘅問題咯，係啦。呢度係我哋嘅廚房，呢度嘅水咧，其實我已經放咗有一陣㗎啦。目的咧，除咗睇佢嘅即係水出嚟順唔順暢之外咧，同埋呢個龍頭佢有冇係咪實或者鬆啊，同埋呢啲啊，最主要係呢啲細節，佢有冇滲水出嚟，同埋咧，咁我哋下邊呢啲咧，我都有留意緊嘅，我伸手去摸過。係啦，呢啲下邊呢度啊，洗手盆呢度，佢密封性得唔得？咁我都有伸手去摸過，係基本上，因為我已經開水已經開咗有好幾分鐘㗎啦，一直喺度排緊，咁大家都聽到佢水聲啦。咁目前咧係冇發現有水漬嘅，係啦。咁當然啦，我都想再放耐少少，情願浪費多少少水。咁呢啲細節咧，我都要檢查好。係啦，係 OK， 呢個咧就係廚房嘅水位。咁同樣咧，我哋廁所嘅話咧，
同埋陽台其實我都有睇過㗎啦。咁我哋陽台呢度咧。陽台呢度咧，我一有水嘅時候，其實我已經開咗嘅。呢個地流咧，佢排水係比較順暢嘅。咁同埋咧，佢係冇嘢塞住嘅，冇嘢阻塞嘅，係啦。因為個水流太急啦，我而家咧就冇，我就唔再開水試俾大家睇，因為我已經試過嘅。大家通過鏡頭睇到地面已經睇到嘅，係。咁我哋去廁所睇睇先，係啦。嗱，廁所嘅聲，相信大家都一直聽到啦。我而家咧就喺我哋廁所入邊嘅，係啦。同樣啦，頭先我哋檢查廚房呢啲細節嘅時候係一樣嘅，一直喺度放緊水。嗱，呢啲水位可以聽到個水聲，係啦，呢度係，係咯，啲水咧一直係啦，咁檢查過呢度都係冇問題嘅。呢度花灑咧同埋排水咧，其實我頭先都已經試過嘅，佢排水都算係順暢啦，因為佢個坡度多個鏡頭都可以睇到，佢個坡度係咁樣順落去嘅。佢集中水咧就喺個地流嗰度排出去，係。咁嗱，我咧再去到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呢度都係一樣嘅，因為我一直喺度放緊水嘅。咁呢度咧係我頭先打濕嘅，呢個位置咧就有少少積水喺度，即係喺我哋坐廁旁邊呢一個位置咧，呢度咧就有呢個坡度咧就找得冇咁厚啦，即係就係呢個位置，佢排水咧就稍微差咗少少，即係呢個位置即係呢個主位嘅坐廁旁邊呢個位置有少少係啦。咁同樣啦，呢度嘅檢修檢查呢啲咧都係要逐一睇睇嘅，係啦。咁我都摸到我哋發展商用到嘅呢個軟管咧，佢都算係比較實淨嘅，係啦。呢條軟喉咧，佢都算係比較好嘅。通常咧好多自己裝嘅或者細發展商咧，呢條軟喉咧佢可能係用嘅塑膠嘅，咁佢嘅即係點講咧？壽命度咧肯定就冇咁長啦，係啦。OK， 咁我哋翻水先啦，係啦。咁我哋呢個花灑呢度咧，其實我都有試過嘅啦，係淋浴區入邊嘅花灑基本上都冇咩問題，係。好啦。仲有一個細節我要提一提大家，就係個馬桶。我哋而家呢個用嘅係科勒呢個牌子嘅，佢嘅排水速度乾唔乾淨，我哋可以聽聲，其實都可以聽得出嘅。佢類似一個旋風咁樣嘅，呢啲座廁咧，佢排水咧就會排得比較乾淨。沖馬桶咧，佢同樣都會沖得比較乾淨嘅，因為佢水佢有4點幾升嘅水。比好多，因為有啲咧佢係3.8升左右嘅，同埋咧佢啲出水咧有啲係佢條狀嘅，咁我哋呢個咧係旋轉狀嘅，所以咧佢沖廁所咧都算係沖得比較乾淨咯。呢點同大家分享下。OK， 係啦，咁水方面就基本上係咁樣。咁頭先講到咧，我都有打電話俾我哋催我哋業主，叫我哋業主咧盡快叫管家過嚟幫佢執啲手尾嘅問題。呢間房咧係冇咩大問題嘅，啲地腳線同埋地面牆身空鼓呢啲咧我已經係驗過嘅啦，係啦。咁即係點講咧？我哋即係呢個咧就關乎到我哋發展商嘅售後問題啦，同埋我哋嘅維修問題。因為咧而家未入住，即係仲有好多問題，可能將來都會有可能發生。但係咧，目前可以睇到嘅呢啲細小嘅問題咧，即係比如話最明顯頭先喺廳睇到嘅呢啲牆身嘅問題。因為咧牆身嘅問題咧，就喺施工過程咧，當然有可能係佢牆體
喺起牆身嗰時候咧，採用嘅水泥啊，同埋各方面呢啲咧係未夠乾，同埋拉得唔夠厚，所以咧佢會導致會開裂，同埋咧或者佢批檔嗰時候，有時候咧趕工佢未夠乾，跟住咧都同樣，因為咧你大家都知道而家係屬於而家呢個時候咧係屬於秋風天冬季係。風最大嘅時候，咁熱脹冷縮，佢難免會有啲拉伸嘅，係啦。無論係咩材料，佢都會必須要經過一年四季上面都有少少問題。呢啲其實咧都係比較常見嘅，因為咧 Fanny 做開裝修咁多年，呢啲問題咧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比較細小嘅問題啦。當然咁對於我哋業主嚟講咧，我覺得每一個哪怕釘仔嘅問題咧，都算係比較大嘅問題。呢啲咧，對於我哋業主嚟講咧，都係唔想睇到嘅，因為咧 Fanny 係呢啲係已經見慣㗎啦，所以就希望咧，我哋每一個發展商，即係喺售後嗰時候咧，可以盡量做到及時回應，及時處理係咁樣咯，俾到我哋一個業主體驗感更加好咯，係咁。OK 嗱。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飄窗咧係大，同樣都係大塊磚上嘅，係啦。呢度睇落去有我哋嘅泳池啦，係啦。再往遠處嚟睇，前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深中通道嘅。而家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係啦，冇錯啦。咁頭先大致已經同我哋啲朋友已經講過。即係所見即所得啦，而家拍緊嘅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已經交咗樓、收咗樓嘅單位，唔係話即係你買樓嘅時候我哋嘅即係銷售帶我哋去現場睇個示範單位，而家係實打實嚟到我哋業主已經收咗樓嘅，所以咧即係而家肉眼所見到嘅每一個細節同埋佢嘅用材用料喺 Fanny 呢度咧，我覺得係絕對可以打到80分嘅招商真翻好呢一個。首先咧，佢嘅配色同埋佢嘅用料各方面，我認為都係 OK。咁唯一不滿嘅咧，就係確實就係公區即係牆身嘅問題，客廳嘅牆身有幾處係開裂嘅。呢一點咧就係需要我哋發展商及時去幫我哋處理啦。咁當然我都有催咗我哋業主啦，都教咗佢點樣同我哋嘅管家去溝通，可以盡快即係使我哋工程部啲同事盡快過嚟幫佢執到啲手尾咯，係啦。OK， 咁Fanny 咧今集過嚟幫我哋業主睇現場嘅大致情況就到呢啲。咁歡迎評論區，大家可以留言，仲有咩想了解嘅，大家可以多啲俾到信息我，或者你可以直接過嚟睇樓 call 我97195119，跟住咧可以帶大家過嚟現場睇我哋即係已經收咗樓嘅業主，暫時未入住嘅真正嘅示範單位，係啦，記得每個星期六都有睇樓團，招商將軍府等你哋嚟，拜拜。